Hello，大家好，我係一條褲製作嘅藝術總監胡海輝啦。我身邊呢位係一條褲製作嘅我哋嘅董事局主席周偉強。咁但係今日揾佢嚟呢，其實係另一個身份嘅，同埋今晚呢件事其實係為咗我哋即將要展開第3屆嘅紀錄劇場節啦。咁第3屆紀錄劇場節咧，一如以往嗰2屆咁樣啦，我哋都有一個好重點嘅項目嘅，就係一個叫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咁頭先講阿強係以咩身份呢？佢就係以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評審啦，同埋亦都係遲啲會做，如果入選咗個嘅團隊嘅一個文學指導嘅身份。我哋會傾一傾先嘅。咁最主要係咯，我哋因為遲啲會搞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而家應該係咁講，而家收緊 proposal 啦，已經收緊一啲有興趣嘅申請書咁樣。咁所以想借呢個機會睇下有冇朋友可能有興趣，有啲問題呢。我知可能即係大家填報告書嘅時候可能有啲問題嘅，又或者可能有啲諗法啦。OK， 咁唔好肯定係點樣嘅時候，咁大家可以借呢個機會一陣間我哋講一陣之後，咁大家可以儲定啲問題，諗定啲問題，咁可以即時 online 咁樣打上嚟話俾我哋聽，問下我哋嘅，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即時回應到啦咁樣。咁一陣間其實除咗我同周強之外咧，都好開心請到以往嗰2屆參與過我哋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分別嘅2個團隊，一個團隊係陳文謝啦，佢嘅代表阿 Man 斌啦，另一個團隊係馬戲班啦，佢嘅代表阿 Frankie 邱家希啦，佢哋2個一陣間會過嚟同我哋傾下嘅。OK， 咁係啦，咁先講一下先啦。OK， 我哋而家好興講初衷嘅，咁我不如講下點解當初我會想搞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呢？因為其實有一個我自己其實當初認識紀錄劇場呢樣嘢，首先要好多謝阿周強，我成日都會提㗎啦。我認識紀錄劇場係因為當年2001左右啦，周強佢去咗美國 New York 睇咗個戲叫 Laramie Project。後來我翻譯咗變咗做同志四聯虐殺事件呢個戲，佢睇完呢個戲之後咧就覺得好正喎，咁然之後跟住就翻嚟同我講，喂有個咁嘅戲喎，然之後跟住就介紹咗認識，咁就認識下啦，然之後跟住睇到有人用呢個 term 去 label 佢documentary theatre 紀錄劇場。咁真係我同阿強向燕啊讀書嘅時候真係未聽過呢個 term 嘅，都冇印象有啲咁嘅戲介紹過嚟。咁所以嗰陣時就開始就認識啦，想盡量揾多啲資料啦。咁但係當年又唔係咁 internet 唔係咁發達啦。咁講真要揾資料真係唔係咁容易。咁所以都係盲摸，我自己摸住石頭過河咁樣。咁都跌跌碰碰，甚至即係試過嘗試做一個紀錄劇場創作，但係唔成功嘅，係無疾而終嘅咁樣。咁然之後後來自己有機會07、08年嘅時候去英國讀書嘅時候咧，先至開始了解多啲，甚至同嗰邊做緊紀錄劇場嘅 artist 去傾啊、去見面啊、去訪談啊。咁然之後翻嚟先至比較有信心，真係同埋即係有咗個劇團改咗之後咧，咁就即係有信心，即係可以真係做紀錄劇場嘅創作啦，即係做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即係我自己花咗都即係跌跌碰碰，用咗10幾年時間先至開始真係可以做到紀錄劇場嘅創作。咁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唔想即係如果對呢樣嘢有興趣嘅人，我覺得唔想佢行呢段冤枉路啦。咁我認為嘅，咁所以就不如搞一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啦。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咯有一啲經驗嘅過來人啦，去睇下點樣去幫有興趣呢樣嘢嘅人去做一個紀錄劇場嘅創作啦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就搞咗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即係開始有呢個 idea 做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哋一個團做唔晒嘅。即係紀錄劇場，其實即係我成日都話乜嘢都可以做紀錄劇場嘅。其實你乜嘢題材都可以擺入紀錄劇場嘅。咁香港咁多題材好講，咁多題材好做，尤其是近呢幾年係咪？即係香港咁多嘢發生，咁多嘢值得去記錄，咁多嘢值得去擺入劇場嘅話，咁我覺得我自己一個團，講真，你一個團做1年做一個創作，做2個紀錄劇場嘅創作，都已經真係嗌救命㗎啦，都真係好辛苦㗎啦。咁所以我覺得自己做唔晒嘅，咁不如即係
可唔可以叫多啲人一齊去做呢樣嘢咧？咁不如揾即係邀請多啲人一齊去做呢樣嘢啦咁樣。咁所以有呢個 idea 去做即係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呢樣嘢嘅 OK。咁所以嗰陣時就係咯，亦都開始做呢樣嘢嘅時候就揾阿周強佢，喂，不如係咯，你幫手去，因為我哋招請申請者嘅時候，講真又招募又即係俾個資源的確有限，我哋都需要去做一啲選擇嘅。咁所以就咁，我覺得唔好淨係我做呢個選擇啦，不如拉埋阿周強啊、鄭全軍啊、賴閃芳啊，第一屆嘅時候有幾位一齊去傾啦，一齊去睇下啲 proposal， 然之後一齊去傾，去揀選一啲咩 proposal 去加入我哋個新晉紀錄劇場展現啦咁樣。我仲記得咧，第一屆其實真係反應好好嘅，有成30幾個 application， 30幾隊嘅，接近30啊，所以我哋嗰陣時都好頭痕，因為即係又第一屆搞啦，但估唔到個反應咁好咯，所以其實真係都花咗唔少時間去傾。即係其實邊一又唔想，其實真係唔好想 turn down 好多好好嘅 project， 咁都係好困難地就先至揀到第一屆嗰3個，甚至第二屆其實都有成差唔多20個 proposal， 咁同樣都係又係一樣，即係又嚟啦，又望住咁多，望住個 Excel file， 跟住望住咁多 document， 跟住要去篩，即係想去篩選呢個字，係即係有啲乜嘢係真係我哋覺得係可以協助到佢，令到佢呢個 proposal 成立。即係實現呢，咁其實都真係下咗唔少苦功。當時或者到而家，其實我哋 set 個 criteria 都係話，題材第一樣嘢就係題材與本港嘅歷史文化係有密切關係嘅。第二樣嘢，創作人選取嘅角度係有獨特性嘅。第三樣嘢，主要創作人員嘅藝術水平啦。第四樣嘢，主要創作人員嘅承擔同埋執行能力啦。第五樣嘢，未曾參與過呢個展演嘅隊伍咧，就會獲得優先考慮。呢個向第一屆冇嘅，因為第一屆都未有前科啦。OK，咁第二屆開始有呢樣嘢啦。OK，咁但係我哋擺最 top 嘅嗰樣嘢就係題材與本港嘅歷史文化係有密切關係嘅。咁係咯，我頭先阿強講話第一屆嘅時候成30個 proposal， 我都覺得。即係淨係收 proposal 嘅階段，我已經覺得好，我自己覺得好滿足嘅已經。個滿足係你見到真係咯，其實有好多題材可以擺入劇場嘅喎，有好多題材可以值得記錄嘅喎。即係咯，即係好似點樣講呢？個感覺好似我抌咗個石頭落個水面嘅時候，好似引起咗一啲人就真係可以，大家同行又好，新進你叫新進又做，新進又好，後進又好，即係大家去開始去啟動個引擎去諗，咦，我哋點樣可以有啲咩值得擺入個劇場呢？嗰陣時真係好五花八門，我記得即係我哋後來挑選咗嘅嗰3個團隊啦。嗰陣時，有一個團隊係做跨性別人士嘅，有一個團隊係做偷渡潮嘅嗰陣時香港嘅，有一個團隊係做女僕做香港啲傭工嚇。咁我覺得即係淨係哇呢加入即係挑選咗呢3個都已經即係好特別啦。仲有一啲嗰陣時即係。冇辦法要放棄嘅，唔好意思嘅，即係有一啲其他啲 project， 即係好五花八門。我覺得淨係睇嗰陣時嗰啲申請者嗰啲題材，已經覺得好開心嘅。我已經開咗一個戲啊，其實即係佢哋大家係咯，咁多題材值得去擺入去劇場，值得去記錄。點解我哋唔做咧？點解我哋嚟去都好似？係咯，都係做一種類型嘅題材咧。呢個展演好玩嘅地方就係，即係其實香港好多劇團都投放資源去鼓勵有新進嘅劇作家，但我哋嗰步就比較另類少少，就係其實個團隊裏邊有一個主意，個主意其實都係環繞香港。基本上我哋都想睇下佢哋有啲咩 idea。我哋都唔係收初，如果係劇團嘅話，可能收個大綱啊或者個故事啦。我哋都未去到嗰步。因為呢樣嘢係好自發性嘅，係個團隊或者個創作人、個創作團隊想藉住呢個機會去講一啲佢哋想講嘅嘢。咁嗰樣嘢個 outcome 係咩？其實大家都冇人知，但係就正就係佢呢一點火花、呢一點創意呢，去互相刺激咯。咁而我哋又睇到，我哋又咁啱可以揀到，咁我又覺得即係。然後呢個創作過程先至係最好玩嘅部分。呢啲我哋可以一陣間同其他2個團隊傾嘅時候再詳細講啦。
係咯，係咯，跟住頭先講揀嘅過程，我哋已經覺得好開心啦。咁但係揀完之後，雖然係咯忍痛割愛咁，但係不過第一屆有一個，第二屆其實都有嘅。第一屆有個好開心嘅就係即係割愛完之後咧，我知當時 proposal 入邊其實有幾個 project 咧，佢哋係後來自己另外揾到資源去做嘅。我記得嗰陣時有一個 project 係做母子媽媽做媽媽，即係啱啱初生有個初生嬰兒嘅媽媽嘅類似咁樣嘅個，佢想研究個群體嘅，咁然之後跟住佢揾到資源響沙田大會堂做嘅個戲，咁另外有個戲係講香港最後一個死刑嘅，佢個 proposal 係，咁然之後跟住又係佢另外揾到資源係有另外揾到資源去做，咁我覺得當然我唔敢講話，因為我 set 咗呢樣嘢，所以刺激佢諗到將呢個題材入嚟我哋我哋入唔到嚟我哋呢度啦，咁佢再將呢個 proposal 掟去，我唔知個先後次序係點。不過我始終覺得係咯，我諗我多少少我哋即係自己買花讚花香啦，都有啲作用嘅，即係促使大家去放眼將個眼光放遠啲，去或者放大啲，即係唔好閉門造車啦，即係放眼啲睇下而家個社會其實我哋有好多嘢值得用劇場去書寫，值得用劇場去記錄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咁除咗呢一 part 做評審嗰一 part 之外，係啦，阿強你都要跟住就係當我哋挑選咗團隊之後咧，你要做文學指導嗰 part。我記得做文學指導嗰 part 咧，我都即係同嗰啲創作人通常 group 埋咗啲創作人嘅時候，我都會出席嘅。尤其是第一次嘅時候，個文學指導同埋嗰啲創作團隊，我出席嘅時候都再三，我記得我成日都再三強調就係話，我哋個名係叫文學指導啫，但係其實我哋唔係要干預你嘅創作嘅。我哋係向側邊提供一個協助啫 ，OK？ 你只不過真係將我哋嘅經驗，希望盡量分享，幫助你將你想講嘅嘢，將你做嘅嘢講得更加好咁解嘅啫。咁係咯，所以我成日都同佢哋講，我哋唔係干預你嘅創作啊。不過即係你有咩想揾我哋幫手，我哋會分享我哋意見啦，我哋會俾意見啦，分享我哋經驗啦 ，OK？ 希望幫你講得更加好，因為的確紀錄劇場呢樣嘢，即係都相對新鮮啦。香港即係我自己係12、13年開始本地嘅創作，做菜園村個創作啦，即係啱12、13年先開始做第一個原創嘅創作。當然，如果你回溯歷史，即係可能以前有啲人做嘅作品，可能可以歸類去紀錄劇場嘅，例如嗰陣時進劇場做嗰個停車站借問嗰個好。即係好多人都會記得嘅，如果睇過 show，因為佢用咗一班屯門嘅婦女去做個戲，嗰個戲絕對你都可以歸類叫劇場或者人中之戲劇嘅。咁但係即係我諗近年比較專注去做呢樣嘢，我12、13年開始做啦。咁好似都係比較新鮮嘅一樣嘢，咁所以我即係頭先講個初衷係希望即係將我哋嘅經驗，你希望新進嘅人唔使摸着，即係唔使咁盲中中，即係可能碰好多壁先至去做到。咁所以喺嗰個創作嘅時候，嗰個作為一個文學指導，你嘅經驗做咗2屆又點咧？阿強2屆嘅體驗都其實好唔同，但係我起碼相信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絕對唔係去干預，甚至我覺得唔係用街呢個字添，即係其實我會覺得我係企喺佢哋旁邊後一步。咁好多時我記得譬如我第一屆嘅時候參加陳文斌嗰個團隊嗰個咧，我記得第一次開會我哋喺大學個 canteen 度嘅。咁咧就其實陳文斌因為我哋好熟悉嘅一個戲劇工作者，咁佢準備好充足嘅，80%都係佢講。佢喺度講，即係我準備咗啲乜嘢，我準備咗啲咩，我準備咗啲咩。咁我哋已經覺得幾好，其實幾 OK 幾好啊！呢啲早餐就麻麻地，不過下次轉地方啦咁。咁即係個話題已經夠。好多時就係其實係我哋基本上係一個聆聽者，反而係一個聆聽者，就係因為個團隊其實已經準備咗好多嘢，咁俾一個機會，唔應該咁講，而係話嗰個機會就好多時就係創作團隊透過分享。中間已經梳理咗好多佢哋得咗嘅地方嘅嘢，咁我覺得呢樣嘢好好。
其實我哋都冇話即係問意見啊嗰啲嘢，而係我好多時會加入少少嘅就我聽到嘅就係你已經準備咗呢一啲嘢，同埋我覺得你哋下咗好多苦功去揾呢一啲嘢。咁其實佢哋已經剔到就係話，原來俾到一個第一印象，對方個路向係點樣呢？係咪 out on the track， 或者係咪貪心得滯，或者啲地方唔夠呢？咁其實透過呢個分享，其實俾到佢哋已經一定嘅清晰啲嘅路向再去。咁每一次嘅 gathering， 我記得好多時我哋跟住去咗鰂魚涌，每次你哋團隊翻嚟呢，就會話我哋做咗呢啲訪問，或者打算做呢啲訪問，或者我哋呢揾到呢啲資料。咁每次呢，我哋只會好開心喺後邊聽，因為已經發覺佢哋係越嚟越知清楚揾啲乜嘢，或者佢哋話俾大家聽，都話俾對方聽，我哋唔知做啲乜嘢嘅時候呢，大家就會互相補位，將嗰個路向更加清楚，將啲可能性呢。一個方面就去縮短咗啲可能性，另同時間亦都擴大咗啲可能性。咁呢個過程其實我哋真係有少少翹埋手喺後邊睇戲咁樣，跟住講係喎嚇，繼續做。我哋冇意見，冇意見。附近有冇下午茶食啊？咁樣即係基本上係好順暢嘅一個經驗。咁當然我諗中後段佢哋真係好真係要落手落個牌嘅時候，咁我哋就更加即係真係睇佢哋點樣去將樣嘢砌埋，咁然後跟住去到最尾，去到dress rehearsal， 你覺得即係成個團隊就行咗呢段路程裏邊，即係唔單止係即係作為一個戲劇人，即係由無到有嘅，而係即係點樣將你個信念你開個初，亦都係你所講嗰個初衷，點樣透過呢段時間去梳理、去整理、去創作，令到呢件事由一啲 ideas 變成一個即係喺觀眾面前呈現嘅一個製作，即係嗰份興奮、嗰份滿足感係真係好大。我哋今年頭先講其實已經收緊個申請㗎啦，咁所以你隨時去遞入嚟嘅，咁但係我都知大家可能deadline fighter 可能而家好努力進行緊嘅，咁提一提啦，我哋11月5號嘅下午5點鐘係 deadline 嚟㗎 ，OK， 咁你就11月5號下午5點之前就要 send 過嚟俾我哋啦 ，OK， 咁而我哋如果跟住你話，可能有啲人啦。我哋大約個 timeline 會係點呢？咁我哋11月希望收咗啦，然之後跟住11、2月我哋睇咗 proposal 啦，然之後決定邊個今屆可以參與啦，咁然之後希望12月通知到你啦，然之後希望1月嘅時候就可以開始你真係着手籌備啦，咁然之後我哋暫時我哋都仲確實緊個場地嘅。而家暫時希望係8月底9月頭嗰段時間去做嗰個展演，但係我想提一提嘅，如果以往可能有作為觀眾睇過我哋嘅新進嘅劇場展演呢，今次有少少唔同嘅。今次個錢係少咗嘅，得10萬嘅啫。咁你話喂係咪因為通縮啊？因為今年疫情冇錢啦？唔係嘅，其實係因為我哋今年個展演嘅要求係改咗少少，因為我哋今年個展演呢，其實就唔要求你做一個有晒台燈聲嗰種嘅完整嘅演出啦。我哋希望你做個讀劇就得㗎啦。OK， 點解今年會有一個咁樣嘅轉變呢？因為我哋發覺，咦，我哋作為一個協助你創作嘅話，不如你集中啲去做嗰個之前創作由資料搜集去到變成個文本成形嗰個階段，我哋不如集中去做呢樣嘢啊！因為當你個文本深刻個文本成形之後，你點樣去再加入台燈聲嗰啲嘢呢？其實頭先我講，我哋唔係干預你嘛，我哋唔係執行嗰個嘛，咁所以去到嗰一步嘅時候呢，我覺得就我哋個參與嘅角色可能會比較少啲㗎啦。咁不如果係咁嘅話，就不如集中做前面嗰 part 啦。我哋即係協助你做前面嗰 part 啦。因為亦都過往經驗就係，譬如舊年一個參與嘅團隊呢。Dear Baby 個團隊咧，佢哋其實另外同時間除咗我哋呢個資源之外，又揾到 ADC 個資源喎。咁有2嚿資源，咁當然都係好事嚟嘅，我覺得。咁我覺得咁既然係咁，不如我哋呢個資源就真係集中去做前面嗰 part 啦。咁然之後到你有一定有個成果，你可以攞住呢個成果再去申請 ADC 啊，或者其他嘅分定，我覺得其實都好啊咁樣。咁所以今年有一個少少咁樣改變嘅，咁就係啦。所以你見成個創作期同第一年呢，我哋由通知個團隊去到要求佢演出嘅時候，就差唔多有成1年時間。今年如果係咁講，頭先講10月
1月你開始籌備到8月底9月頭嘅大半年時間啦。咁所以個時間好似短咗，咁但係因為你唔需要咁掛慮去要做演出個 part 咧，其實都冇特別短到嘅，其實個創作期。咁講咗咁多。我哋一陣間頭先講會邀請嗰兩個以前參加嗰兩個團隊入嚟嘅，咁但係邀請佢入嚟之前咧，我有一段 video 想分享俾大家嘅。其實呢嗰段 video 唔係我哋以往嘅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團隊嘅 video， 係反而上一屆嘅我哋新晉紀錄劇場節嘅我哋自己一條製作嗰個創作就係香港藝術的前世今生。特別呢個製作係特別集中，我哋會講西九嗰段前世今生啦，嗰段來龍去脈啦咁樣。咁但係我唔係俾個演出俾你睇，因為嗰陣時咧係揾咗一個團隊幫我哋由初創作，我哋 gather 埋一齊創作，然之後我哋去做 research， 然之後跟住中間排練，佢一路跟住我哋嘅一個過程啦，然之後佢將佢個過程濃縮咗變成一個10零20分鐘嘅 video， 咁想分享呢段 video 俾大家係，即係可能的確有啲朋友，尤其是可能即係新進紀錄劇場嘅朋友，即係佢可能即係其實對呢樣嘢都唔係太認識，咁所以可能你睇完一個 video， 我都唔敢講你認識咗嘅，OK， 咁但係至少可能你有個概念，原來紀錄劇場係咁嘅。當然我哋係其中一種做法，即係我強調啊，紀錄劇場五花八門，有好多種唔同嘅做法嘅。咁我哋呢種做法係其中一種做法，咁但係至少我希望你有一個概念啦，你睇下係乜嘢嘢嚟嘅咧咁樣。咁所以睇完個 video 10零分鐘嘅啫，咁睇完個 video 之後，我哋就請嗰兩位嘉賓，另外兩位嘉賓入嚟同我哋一齊傾。咁同埋最後我哋會有一個 Q&A session 嘅。如果你有乜嘢問題，有乜嘢意見，可以即刻網上 online 話俾我哋聽，同我哋傾嘅。OK， 好，如果係咁嘅話 ，video 去片喎。將來不但係中國嘅主要城市，更成為亞洲嘅首要國際都會。呢件事起因自董建華最初概念提出，然之後去到佢第一個階段就係話要官商合作個階段，咁然之後跟住喺中間推倒重來，跟住又嚟一次去諮詢咁樣。呢個大致呢個脈絡咧，我哋要呈現俾觀眾。咁用一個歷史時序係比較方便嘅，的確。咁至少有條骨幹俾觀眾去跟啦，咁樣。李生，你覺得點睇啊？嫌疑一個人做晒啊？可以㗎，我哋諗諗啊，甜甜咧？西九起劇場會唔會影響風水先？呢一層咧，你一定要拉埋你嗰個風水師一齊嚟幫手睇睇啊！三個地產商、3個地產集團去 bid 個 project， 然之後整咗啲好多 model， 等啲香港市民一齊去參與。你以為有得參與嗰個階段啦，大家都覺得嗰個階段係最特別嘅一個階段，咁所以都想觀眾去經歷翻呢一個感覺嘅，咁就真係唔用觀眾席啦，咁真係上某一啲部分，想觀眾真係喺個空間嗰度遊走嘅，俾觀眾有一個咁樣嘅自由度嘅。呢個時候，大家就可以用你哋嘅實際行動去表達你支持邊一家嘅地產商。好啦，相信呢個時候咧，每一位朋友咧都已經有一個標記喺手啦。好，大家一齊望一望中間，呢一個就係我哋未來西九嘅模型。請放係有標記嘅話，如果冇嘅話，可以去馬上去任何嘅地產商嗰度攞上去標記。係5、4、3、2、1。full 咗 project， 咁但係我諗，其實我哋要冚一個。或者2、3個大嘅方向，我哋想問啲咩問題咧？full project。咁當初自己一個心結嘅，就係由西九當初提出20幾年前嘅時候，我一直個印象都係覺得西九係咪真係為咗文化藝術啊？定係好強烈嘅印象都係覺得用文化包裝、文化藝術包裝嘅地產項目啊？當我近呢幾年開始做紀錄劇場，或者開始我專注去做紀錄劇場嘅時候，就呢個 project 喺我心裏面
我好希望有朝一日可以用紀錄劇場嘅方式去 approach 呢樣嘢。等大家可以容易啲比較啦咁樣。咁啊，法國、德國同埋香港啦。法國咧，1998年咧，嗰5座國家劇院即係表演咗啦，咁就總共做咗1976場。佢一做一年，做100幾十場，咁攤翻個 course 可以冇咁快反應。而家呢個係第一個階段嚟嘅啫，跟住我哋個階段就係想去揾人哋去做訪問咯。又或者再抄翻一啲當時嘅報紙嘅剪報，然之後再綜合、再去整理、再去 interpret。咁所以我諗而家點解而家呢個 research 嘅階段好重要，就係希望就係你所講，就係褪翻自己出嚟，由大去睇翻成個 picture 先。即係一路睇嘅時候就覺得好無奈。喺文化嘅角度嚟睇，我哋仲好似係發展中嘅國家嚟。個 project探討緊呢啲嘢，咁實質上有冇啲咩出路，或者有啲咩希望可以轉變呢一個大環境咧？呢個空白位係因為我記得導演一開始有講過，呢一個 project 咧會特登揾老中青3代嘅演員去演嘅，咁我一定係青嗰個啦。即係96年，講真，其實我都係啱啱出世嘅啫。咁而家做翻一個 research， 睇翻過往嘅事之後，我就覺得，哇，原來係拖拉咗咁耐，即係起碼有20年㗎咯喎。由我出世到依家都仲未搞掂，咁其實真係好慢啊，成個發展。面對西九，香港人經歷咗歷史上邊最大規模嘅一次對未來嘅想像。西九展覽係研究香港學嘅一份重要文獻，亦都係特區8年嘅一個心靈記錄。無論西九起唔起得成，我哋10年之後再睇返，俾我哋知道自己係邊一個，走過一條點樣嘅路。所謂新建築好有一種大陸需要嘅現代感，係啦，即係好似所有現代嘅嘢，好 modern 嘅嘢就係呢一種 style 咯，幾吸引。你睇下我哋討論咁耐都未曾討論入到嚟嘅時候，的確會覺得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嚟嘅。咁尤其是佢用咗一個好多流線型嘅設計啦，即係圓形啦。你見佢好多基本上啲線條係圓形啦，個感覺係一個無盡嘅感覺會強嘅。做咗一輪嘅資料搜集，我諗其中一個我哋今次呢個 project 想探討嘅，的確就係香港藝術有冇空間去發展咧？有咩空間俾我哋去發展咧？嘿，想要咩館？都係同藝術有關嗰啲啦，水墨館。叮，想要咩館？電影界就梗係要電影館啦。想要咩館？當代藝術館啦。好啊，想要咩館咧？唔要你管。我相信每一個財團抌落去 bid 呢個 project 嘅錢，如果你唔係抌落去做呢啲嘢嘅話，你派俾或者你資助香港嘅藝團，我相信係足夠資助晒全港唔單止戲劇、全港音樂舞蹈所有藝團，至少可能10年8載嘅營運㗎啦。咁我就會覺得乜呢個項目真係為咗文化藝術咩？我哋分咗幾個7個8個界別嘅，咁就希望喺呢幾個唔同嘅界別宏觀啲，知道翻當時係點樣。當時嘅主要係畢業咗10幾年嘅一個畢業生叫羅堅啦，佢就話：如果同住屋比較，藝術一定唔會比佢更加成為關心嘅議題。梁家傑跟住講咩啊？即係因為梁家傑講話，佢一直係非常之堅持有呢個西九文化藝術區嘅。
做完訪問，跟住佢自然要做啲筆錄啦，做 transcription 嘅階段啦，就將嗰啲 transcript 去剪輯啦，邊啲訪問嘅部分去用向邊個位啊，個演出嘅邊個位。暫時我哋覺得最 impress 我哋嘅故事就係大家發咗場夢，大家又進入呢場夢去，然之後跟住去到夢醒啦，你叫做咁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咯。個最 dramatic 嘅 moment 就係03年3個地產商、3個地產財團去一齊去投標，主要部分就係由03年開始啦，咁樣去復述翻嗰個過程啦，同埋我哋訪問嘅人佢點樣回憶翻嗰個過程，佢哋嘅感受啊、經歷啊咁樣。我哋富居置業深信咧，藝術係優化生活嘅一個重要元素嚟嘅。將藝術融入生活係可以全面提升我哋香港人嘅居住質素，而且甚至令到我哋大家安居樂業。冇錯，咁所以點樣揾到屬於香港嘅藝術大師，就係我哋藝風發展嘅重點項目。我哋見到美國嘅 Broadway、英國嘅 West End 嗰度都有好多成功嘅例子，話俾我哋知道，當一個地方嘅文化藝術搞到上去，自然嗰個地方嘅特色都會帶起嚟。今次呢個西九園區希望做到藝術旅遊 crossover。咁多次呢位先生先係乜嘢話？藝術旅遊 crossover。冇錯啦。大家都記得啦嘛，係咪？好唔貼近我哋本地香港人喎！你哋樣樣嘅活動咧都講到呢樣嘢，都係講到啲博物館咧係以外國人嗰啲咁嘅博物館咧就好似朝拜咁樣。藝術旅遊 crossover 點解咁重要？呢個係你哋嘅口號嚟嘅。個戲嘅其中一段，嗰3個地產商，我唔係根據當年嗰3個地產財團嘅做法，我係完全虛構3個地產財團出嚟。佢點解要有一個頭先咁樣嘅一個將所有嘢串埋擺埋一齊嘅情況，然之後去等啲後台人員俾一啲 feedback，需要呢啲咁樣嘅。即係咁樣嘅階段等我去試一試觀眾嘅反應啊，知道原來係我呢個虛構點解要做呢個虛構先？係我出唔出到我想講嘅 point 先啊？原來出唔到喎。總之咧就係話，我要得到呢個 project。佢嗰陣時啊，真係出重錘㗎。如果呢件事係真，成真就好啦。嗰刻我都 believe 係真㗎。如果我都唔覺得呢件事係真同埋正嘅話，我都講唔出口啦。Kenny，我哋演員嚟㗎嘛。都係將收到嘅嘢好 organic 咁樣講出嚟嘅啫，唔 believe 嘅。如果嗰陣時你話起樓咧，我唔抗拒嘅喎。呢塊地攞佢嚟做文化區，本身都係預咗會變。去到而家呢一步咧，好多謝即係接受我訪問嘅人啦，或者一齊創作嘅演員，慢慢幫我搞清楚，其實成件事真係關香港人事嘅。西九呢件事一直個問題係響度，就係西九政府好多決策都係自上而下話諮詢，但係我哋見唔到個諮詢，永遠都係入咗黑洞。入完黑洞之後，啲嘢點樣嘔出嚟嘅咧？冇人知。由恒基地產控制嘅香港薈萃788去到成1000位嘅表演場地，仲可以帶動到成個香港嘅文化同埋旅遊嘅將來。點解西九呢一個對香港人咁重要，甚至乎咁掉咗咁多錢去投資嘅事，可以個 process 係咁慢嘅咧，係咁 efficient 嘅咧？咁呢個係我呢個 project 之後，我覺得好 surprise 嘅一件事。就好似 Line 裏邊所講嗰個黑洞咁樣，即係好多時，我覺得唔淨止文化政策係成個香港嘅問題，即係公眾可以參與幾多咧？嗰個透明程度係有幾多咧？我哋可以知道幾多嘢咧？參與咗呢個 project 之後咧，我就終於發覺咧，原來個問題嘅症結咧，一直都係政府嗰種處事嘅手法咧，就係佢哋不嬲都係覺得自己比較叻。原來由頭到尾，政府都係嗰種家長心態，就係乜嘢都要管，乜嘢咧都係我點樣利於管理咧就係最好噶啦，而唔係諗用家嘅需要。諮詢又係嘅，另外佢都想營造一種姿態，俾民間乜嘢嘅藝術或者乜嘢嘅文化係屬於香港獨有嘅咧？啲再背後一啲嘅嘢係即係今次成個演出，我反而係思考得比較多啲嘅，係即係當然都冇答案嘅而家呢一刻。講説得係乜嘢啫？你搬啲咩
喜歡亦都最深刻印象係阿張炳權，好後期喺我哋嘅戲後面講嘅，佢話可能萬物都有時，栽種有時，收種有時，咁香港可能嘅戲數都已經盡啦。其實我訪問佢嘅，亦都我聽到呢度嘅時候，其實我都忍唔住啦，我要喊啦，我唔可以俾佢見到我喊，跟住我就即刻耷低頭抄 notes 咁啦。但係其實係好 up 㗎個心。曾經幾代人、幾廿年嘅努力，成為一啲嘅經驗寫低佢。佢有一句説話，最後嘅壓尾一句就係話：就算點樣悲觀都好啦，悲觀都要做㗎啦，香港人。咁呢句又係令到我覺得即係好深刻嘅，好打動到我自己個人嘅。祝福佢啦，希望佢得啦。香港可能係任何嘢都係，咩都有時，聖經都有講，萬物都有時，栽種有時，收割有時。如果讀佛經嘅話，最後都係空。咁可能香港氣數都盡，都未定。咁但係喺自己崗位做好自己，為香港留下一個好實在、好真實嘅記錄出嚟，然後到香港5年後、10年後、20年後，香港仲係咪咁樣呢？唔重要，做咗嘢出嚟擺喺度之後呢，一定有人睇到呢班人曾經幾廿年前做過啲咁嘅嘢，呢一啲嘅經驗係一定有效地成為以後嘅人去參考或者去反省嘅材料。好多嘢都係悲觀。你越睇得多嘢，你就越悲觀。咁但係悲觀都要做㗎啦。佢係用咗商業地產嘅方式去發展文化藝術，係完全錯配嘅。咁你等於而家香港，佢要解決香港嘅社會問題，佢就係用咗俾粒糖你食，然之後去解決而家香港嘅社會問題。咁係完全錯配嘅。咁所以成件事最終其實都係睇緊，雖然睇西九，但係睇緊成個香港咯。誰的希望，呂夢舟。如果你嗰段真係講得好好咧，佢話成件事就係一個香港，可以睇之為一個香港嘅隱喻，一個香港嘅縮影。第二日，太陽出嚟，冰開始慢慢咁融化，被困住嘅水，終於喺花樽嗰度逃走咗出嚟。水變做路，水變做河，水變做村，水變做霧。Hello， 又翻嚟啦！咁係啦，如果你繼續留低嘅咁啊，非常之歡迎，好多謝你繼續留低。OK， 如果而家呢個 Pons 加入嘅唔緊要嘅，咁我哋今晚係傾緊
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呢個嚟緊，因為我哋又招收呢個申請啦咁樣。咁我係一條褲製作嘅藝術總監啦。咁再介紹下嗰邊嗰位係周偉強啦，係我哋一條褲製作嘅董事局主席啦。咁但係佢今次係另一個身份嘅，就係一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申請嘅評審啦，同埋遲啲會做文學顧問啦。OK， 咁文學指導應該係話。咁隔離中間呢位就係阿 Man 斌，就係參加過我哋第一屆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尋問者》嘅嗰陣時嘅導演啦、藝術總監啦，而家都係 ，sorry， 我唔記得嗰陣時，而家都係 OK 嚇。咁隔離呢位阿 Frankie 邱家希，佢係參與咗我哋第二屆嘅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馬戲班嗰個關於殯儀師嗰個演出嘅導演啦。OK， 咁首先我要澄清先，我頭先啲同事提翻我，喂嗰個唔好意思啊，原來咧嗰個截止日期咧唔係11月5號啊，係早3日啊，係11月2號啊。OK， 咁所以真係你要快啲，如果真係有興趣嚟參與嘅，快啲諗定個 proposal 啦。係啦，咁可能你第一時間即係你即係係咯，就諗點參唔參與，點解參與咧，點樣咧？咁我就借呢個問題去問下當時參與過呢兩屆嘅紀錄劇場節嘅兩位朋友啦。當時其實點解你哋會想即係第二 proposal 申請參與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我講先啦。咁其實係咁嘅，事緣就係因為馬戲班本身咧有一個演出《The Father in the Hall》，咁佢哋去咗愛丁堡。咁就其實就係其中一位創作人員啦，其實就係導演，佢就講佢自己過咗身嘅爸爸嘅故事，咁啊講關於死亡。咁嗰陣時咧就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故事嘅一個演出啦。咁我就做輔導。咁完咗之後咧，咁啱又見到你哋嗰個嘅申請咁樣。咁跟住我就諗緊其實我覺得對於，因為嗰一次咧去愛丁堡咧，對我嚟講嗰種喺華人社會點樣睇死亡咧，嗰啲儀式啊、殯儀啊，即係所有嘢其實同其他地方好唔同。咁我就會覺得，如果我做紀錄劇場，要揾一個好好嘅主題咧，死亡或者殯儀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嚟嘅咁所以我就即係靈機一觸啦，即係既然我哋都已經有一個好成熟嘅團隊啦，其實都講緊一啲關於死亡嘅嘢啦，但係嗰個咧就係一個故事嘅出發。咁 why not 我哋試下用一個紀錄劇場嘅故事，即係紀錄劇場嘅一個形式出發啦，去諗下如果係講緊香港嘅死亡，講嗰啲殯儀師傅啊，講嗰啲喃嘸師傅啊，因為對我嚟講都係探究噶嘛，大家都唔認識噶嘛，就點解佢會咁？佢究竟喺度講嗰啲乜嘢啊？或者嗰啲化妝師究竟有冇啲鬼故啊？即係對我嚟講，我都覺得好有興趣，好想知。即係對我嗰陣時點解寫呢個 proposal 係我自己都好想知，而且我又覺得對香港人都好想知，因為香港人都會經歷，即係每一個人啦。大家好中意聽鬼故㗎嘛？係啦，有經歷死亡，同埋每一次你都要去殯儀館，又見好多呢啲嘢喎。同埋我哋其實每次去殯儀館都係盡量唔想見咁多嘢，但係你個戲咧就真係大開眼界啦！即係哇入到去即係直情好似即係香港殯儀 A to Z 咁樣，即係好多嘢睇，當然一路睇一路驚揞住眼，但係其實又驚一 black out 咧個心都嚟一嚟，但係 anyway 但係都係一個好吸引嘅一個 show 嚟。最 theatrical 嘅我哋去殯儀館嘅經驗就係破地獄啊嘛，對我嚟講，係破地獄就係一場 performance 嚟㗎嘛，係咪先？但係我哋就真係將呢個 performance 放咗喺個劇場裏面，究竟係一回咩嘅事咧？咁你就發現原來入面有好多講緊香港或者華人嘅歷史同埋傳統喺入面啦。咁我就覺得，呢個題目我覺得可以做喎，咁就寫咗呢一個嘅 proposal 啦，咁樣。佢都好精彩演出，真係好精彩。咩乜咧？嗰陣時你哋做個題材係關於偷渡者嘅，就係偷渡潮。係啦，1950到1980嘅偷渡潮啦，香港嘅。首先好 personal 嘅，首先真係我自己，因為我爸爸媽媽都係偷渡落嚟嘅，身邊好多親戚都係偷渡嚟，由細會聽到好多呢啲經驗，其實已經覺得好有趣嘅呢件事。但係永遠咧呢件事係好貼身嘅，因為其實你想象下，佢哋唔偷渡嘅話，佢哋唔會見面，唔會見面，唔會結婚，唔會結婚，唔會有我。咁其實係一路都覺得好 interesting 嘅一樣嘢，但係我哋又知啲唔知啲，所以本身即係呢個係離開咗劇場㗎啦，唔關劇場事嘅。我自己即係我本身就已經覺得好有趣。咁呢個係遠因啦，近啲嘅因
我諗都講得咁就係其實係14年嘅時候一個啲社會運動嘅某啲刺激，令我個刺激係嗰個時候更多去拗緊或者坊間講緊香港人身份嘅問題。咁開始有人，我記得有某某候選人咁樣，佢本來好受年青一輩去支持嘅，但係突然間到佢臨選之前，後尾佢俾人 DQ 咗㗎。到臨選之前嗰幾個禮拜就有人傳出佢原來3歲先嚟香港㗎，佢根本就唔係香港人。於是乎唔知點解網上某地方一面倒話佢。咦，我覺得好得意喎！我哋其實點樣認知我哋乜嘢叫做香港人嘅咧？咁其實好似呢啲嘢就扣埋咗。咁呢啲係遠因中因咁，近啲嘅因咪因為睇咗胡大道嘅幾個紀錄劇場咯，即係其中如果同第一個我睇嘅應該就係剛才有提過嘅張美國嗰個劇本，即係嗰個少年虐殺事件嗰個啦。咁跟住有6·7啦，我都睇咗啦。咁6·7同香港文化歷史其實有好大關聯，亦都係一樣成日聽到，但係唔知係乜嘢嘅嘢。咁透過劇場呢個媒介，當然我哋都會有睇啲電視，有啲documentary 嘅 film 或者係電視，但係喺劇場睇有另外一種刺激嘅。咁呢樣嘢，你覺得咦係喎，可唔可以擺落嚟咧？咁仲因緣際會，嗰年係第一年一條褲就教呢個叫做劇場節，咁又有人去 lead 我哋啊，咁帶住咁 why not 我哋就參加咧。跟住再問下自己身邊嘅幾個合作得耐啲嘅 partner 啦，咁發覺原來大家同嗰段歷史都有一啲直接或者係就算唔係咁即係直接或者間接嘅關係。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好有趣咯，透過呢個過程去認識呢件事。咁我覺得嗰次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因為其實你嘅團隊裏邊其實好多都係劇場嘅老朋友嘅，咁就一去到認到大家，原來大家都係同個 team 就好開心，同埋亦都好放心去聽佢哋，即係去每次去講海量嘅資料搜集。所以其實你嘅戲最有趣嘅咧，就正如頭先都講過，就係話其實好多嘢大家都聽過下，但係唔係好知個底蘊。但係透過你哋即係不斷去揾唔同嘅人去傾偈去訪問咧，攞翻嚟海量嘅，再梳理埋海量嘅資料搜集咧，即係一代人對香港呢一個你所講嘅偷渡潮嘅認知係深刻咗好多。Thank you。係想先講嘅係大家如果有問題都可以而家已經打定俾我嘅，咁我哋可以即係同時間一路繼續傾嘅時候，一路睇下，但係一陣間睇下點樣去回應大家嘅問題啦。所以如果有問題，佢而家即時 comment 俾我，係望到大家嘅 comment 嘅 ，OK。咁係咯，咁你哋當時寫申請書嘅時候咧，你覺得最頭痕嘅，你有冇即係譬如可能 Man 斌都時隔咗兩三年咁但係有冇任何印象咧？當時寫 proposal 嘅時候，會唔會好頭痕咧？即係乜嘢叫紀錄劇場啊？紀錄劇場係點啊？點樣 match 我哋嗰個 criteria 啊？係咪有冇頭痕嘅經驗咧？個經驗係點㗎？我分享下先啦，頭先講先係有嘅，亦都即係既然今次我哋拍呢個片都係 for 啲想申請嘅朋友。我當時我第一件事係諗，即係畢竟你係一個叫人知啊嘛，你會揀㗎嘛。咁我除咗我有，當然第一件事我哋有冇興趣先啦。但係我有興趣嘅時候，我應該第一件事我諗就係個名咯。一個名其實好得意嘅，你就主宰咗我跟住落嚟其實要做啲乜嘢工作嘅。因為你諗下，我哋嘅就係過河卒啦，跟住有個副題就係1950至80嘅香港偷渡潮。咁我哋就已經決定咗講成個偷渡潮。我諗，咦呢個得唔得㗎？做過河卒即係做紀錄劇場，我會喺度咁諗，因為我講緊嘅係成個偷渡潮呢一個 as 一個 subject 喎。因為呢個 subject 可以係第二啲嘢嘅，其實，縱使係類似嘅嘢都好。譬如即係人為單位嘅得唔得咧？事件為單位得唔得咧？我講緊仲係一個30年嘅事件嘅話，呢個其實本身適唔適合做？因為如果唔適合做，咁你哋就唔會揀㗎啦嘛。咁其實我當時會有諗呢一啲嘢嘅。咁可能你係咯，阿胡海輝可能可以
陣間可以答啊！咦，點解都會揀到我哋咯？我原本覺得唔係咁可能㗎，其實係即係唔係咁可能揀到你？係因為偷渡潮本身咁大件事，即係啲 document，即係你 document 啲乜嘢啊？裏邊有人啦，有歷史事件啦，有牽涉國內啦、大陸啦、香港啦。唔同 department 嘅人啦，即係唔同 official 嘅嘢啦，咁會唔會太大咧？會唔會收翻細啲好啲咧？咁即係我自己又曾經係諗過呢啲嘢。你咧？我自己就諗緊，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教育劇場嘅background 出身嘅咁我就成日都有諗，即係無論我做一個劇場或者一個紀錄劇場都好啦，都會有一個問題我係好想問嘅，即係個 focus question 又好，一個 research question 都好啦咁。我都會代入一個即係你哋嘅身份去諗究竟乜嘢嘅問題對我嚟講係吸引咁樣？咁我就都係拗爆頭。咁你講死亡，你可以講好多嘢㗎嘛，千萬種，即係同咩乜一樣，即係咦究竟你想講啲乜嘢咧咁樣？咁同埋依個都係嘅。嗰陣時對紀錄劇場咧，其實當然好坦白講，都真係唔係算係好認識嘅。即係有睇過你哋有幾個演出啦，但係真係咦究竟係 specifically 係講緊啲乜嘢？究竟我係做一班人啦？做一件事啊，定係學你話齋做一段時間咧咁樣。咁我喺呢個嘅選材上高咧，同埋再加埋個 research question，我都已經花咗好多心機啦。究竟做啲乜嘢啊？又要喺個網絡裏面揾好多啊。咁又會自己 ban 自己喎。有啲好似好類似嘅嘢又唔好做喎。即係你有好多思考喺入面嘅咁。咁最尾我自己嗰個諗法就係最 tricky， 或者我自己都 resolve 咗嘅問題就係我揀一個我覺得係最有興趣。即係 as 一個香港人啦，即係問翻自己 as 一個香港人，即係我冇辦法可能做到一個 entertain 到所有人嘅，但係 as 喺我哋個團隊裏面，我覺得最能夠，我覺得係最有興趣揭秘完之後咧，啲觀眾會覺得對死亡或者我下一次行入殯儀館，我睇完呢個演出，我會知多咗嘅，即係我就用呢個思考去決定我嘅 research question 啦，咁咯，係啊，但係都係 tricky 嘅，好多嘢可以諗㗎。係㗎，啲題目好聽落好似好大嘅，不過又係咯，又正因為個範圍大咧，其實又可以嗰啲嘢又其實又好貼身喎，又好多嘢值得擺入個劇場去講喎。咁所以點解即係其中原因兜翻去答翻阿 Man 斌頭先話點解會？即係你哋兩個團隊我哋會覺得值得擺入呢個新晉嘅劇場節呢。咁就的確我哋當時都覺得呢兩個題材都好值得去向劇場去做啊。譬如偷渡潮，我哋覺得喂真係好緊要喎，真係影好多，因為嗰陣時香港而家嘅香港人口成分，即係你話齋，即係好多其實都係未必，就算未必係偷渡落嚟咁，但係喺嗰段時間由內地落嚟嘅，其實係有好多嘅喎。或者佢哋嘅跟住嘅下一代。係啊，佢哋其實今時今日香港人嘅構成其實好多都係即係有好重要嘅一部分都係當年偷渡落嚟嘅人嚟喎。最出名啦，咩嗰個富商富商咯，係啦，係嗰個。咩都係偷渡落嚟㗎嘛，咩係啦，係咁所以呢啲咁，但係點解？咦，我哋香港嘅嗱，我至少我認識香港劇場20-30年，我真係冇見過呢個題材擺過入劇場嘅嚇。無論即係唔好話用紀錄劇場嘅方式，係用一個故事傳統嘅講故仔嘅方式去講嘅，喂冇嘅，點解冇呢啲題材嘅？咁多嘢咁好講，如果係角色人物嘅背景可能有，但係我頭先同阿 Man Ben 吹水嘅時候都講過，我哋呢啲即係由80年代睇香港嘅電視台嗰啲長篇嘅劇集呢，套都係講啲主角有主角啦，或者配角呢，佢都係偷渡落嚟香港喎。你記唔記得？即係80年代開始所有啲過百集嘅劇集，我年長啲，我就70年代睇嘅嗰啲係㗎啦。已經開始，所以其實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其實已經係生活嘅人。可能突然之間你有啲同學、有啲同事，佢都話俾你聽佢偷渡落嚟，嗰個根本就係生活嘅一部分。不過我同意嘅，可能好多時喺劇場裏邊，我哋的確少咗呢啲元素。即係劇場係咁咯，但係。即係揀選嘅時候都係覺得硬係有啲嘢好貼身、好重要。
但係我覺得佢蒙咗一層好重嘅，即係 poetic 啲講，蒙咗一層好重嘅沙喺前面咁樣，即係你會有個衝動。我諗同死亡都係，你係有個衝動想揭開少少都好，或者拎高多兩浸望清楚啲啦。咁呢個係有幾大嘅 drive 嘅推動嚟嘅，即係我多少少其實套用我以前讀書有個老師講嘅，叫一山還有一山低，真係有啲 proposal 係得幾版紙。真係有啲 proposal 係即係我想改編呢個小説係咁多啦，咁喂我真係跟唔到你其實想做啲乜嘢喎？就相對起碼獲選咗幾位，其實真係好詳細，即係起碼第一嗰個主題係吸引，我哋覺得真係吻合我哋想講嘅主題，同香港有關，而裏邊亦都睇到佢哋準備功夫，俾到我哋知，俾到我哋有信心去覺得其實佢哋已經有一條 track 係去緊嘅，咁我哋只不過係即係幫一幫佢。幫一把咁樣令到件事可以成事嘅。不過你咁樣 proposal 都好緊要。你講下，我突然間咁諗啊，即係突然間我都代入翻我之前寫嘅時候，究竟如果個 proposal 係越 specific 越好啊？即係我幫佢哋問下，越 specific 越好啊，定係越即係大包圍啲好咧？即係對我嗰陣時都喺度諗啊，死亡好大啦。咁我自己嘅 choice 就揀咗係一個行街師傅啦，即係用行街師傅嘅角度去睇緊殯儀行業嘅。即係行街師傅，如果即係大家唔知道嘅，就係譬如你真係有親友不幸過世啦嘅時候，你就會去揾一個好似經紀咁一個 package 式去 sell 你啲嘢嘅咁。咁我哋就用咗呢個角度去做嘅咁，因為太多啦，有化妝師，有好多啊，即係仵作啊等等嘅嘢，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個角度去行嘅。咁啊，譬如可能 Man 賓就即係比較大啲，我唔知啊，即係因為可能你嗰個時段又大啲，究竟點嘅咧？其實可以嗱，你牽涉到頭先講嘅第二個條件啦，即係第二個評審嘅準則啦，創作人選取嘅角度嘅獨特性嘅，係啦，即係你可以喂講生死教育，好多人都講啦而家，咁但係當時阿 Frankie 佢哋嘅選擇就係我選擇 focus 呢個群體殯儀師，咁我覺得就好獨特啊！你從殯儀師嘅角度去講 ，OK 嚇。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我覺得就我哋當時覺得呢個 proposal 值得去做喎。OK， 我哋都想知啊。其實我哋真係好想知，我哋都希望即係透過你嘅 research，令到呢件成事咧，等可以多啲人知呢件事。係啊，其實好似成日都話，即係係咯，香港即係咁多，即係咁多行業，即係唔止72個行業，唔止72行啦。OK， 你咁多行業，即係好多行業值得擺入戲劇㗎。其實點解嚟嚟去去我哋戲劇出現嗰啲人物都係嗰啲行業嘅咧？咁係咯，你啱。咁所以我諗其中原因促使我哋嗰陣時覺得呢個值得做喎。OK， 你即係殯儀師咁樣嚇。我記得 Man 賓嘅 proposal 其實都有，我記得睇過唔少係已經係寫緊劇本嘅地方。犀利！呢個係咁我即係坦白講，我真係覺得親切嘅，因為我哋真係睇劇本，但係見到劇本梗係對眼放光嘅，即係覺得哇！原來佢真係已經去到呢個 step， 同埋係原來係透過佢嘅不足咧，係已經嗰個戲劇性喺度。咁就已經俾我哋覺得係喎，呢個戲唔係淨係一系列嘅 research， 而係真係睇緊 research 背後即係人經歷嘅嘢喎。咁呢樣嘢吸引到我哋。我哋嗰陣寫就我因為可能你就會從我諗 Frankie 你就會從一個頭先行街師傅，你應該好吸引一個 role，即係從呢個角度。我哋當初其實係闊啲嘅，我會從即係偷渡潮。究竟對香港嘅今天個文化又好，個結構又好，嗰個影響，因為我哋成日我哋有一個 belief 先嘅就係，好多人或者好多香港人其實知少少，又同我哋一樣嘅啫，即係知少少又唔係知好多，冇好深刻嘅感受，而其實係從一個假設先嘅。個假設其實未必得㗎。我當初同我哋團隊，我哋自己咁傾，我哋呢個假設係假設咗先嘅啫。個假設就係偷渡潮對香港影響好大，對今天嘅文化、歷史、人口結構各方各面都影響好大。而呢一個影響唔係咁多人知，我哋假設係咁。第一係咪真係影響好大呢？第二係唔係真係好多人唔知呢？其實我覺得個吊詭喺呢度嘅，做紀錄劇場嘅話，我即係分享下嘅話，個感覺就係我哋總係從一啲咁嘅假設行先。即係你如果咁講係，而呢個假設其實係唔肯定嘅。點解唔肯定呢？係因為如果你要肯定呢，其實你一定要經歷咗成個 process，
你要訪問晒，即係成個過程完咗，你未必有嘅，但係相對會好啲啦。你要經過訪問啲人，經過睇咗好多資料。但係呢一個呢，總係喺你未行之前，你係唔知嘅。咁但係我哋要相信嘅就係呢個 gut feeling 啦。個 gut feeling 有咗，而呢個 gut feeling 又令我覺得好有興趣。咁我哋就如果我哋用呢個 event 就我入呢個 proposal 申請啦，申請得咗啦，一條褲話俾我聽得啦。咁我哋開始起動啦。咁一路起動，一路去做訪問啊、資料搜集啊、睇文獻啊。你開始呢啲假設自己會。呢啲問題揼咗出嚟，我開始答啦。但係喺答問題裏邊，我覺得最有趣對我哋成個團隊都會覺得係嘅，就係喺答呢啲問題裏邊，其實會做一啲修正嘅。原來我哋有啲假設係唔得嘅，係唔啱嘅。但係唔重要，因為當你話唔得嘅時候，其實有啲新嘅嘢出現咗。又或者有一啲根本完全冇考慮過嘅嘢，會喺嗰個過程裏邊走出嚟，而你發覺係好 impact 到、刺激到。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咁樣做創作，如果連自己都刺激唔到，唔使刺激觀眾啦。即係我哋擺喺舞台，咁我哋又要相信呢啲刺激係有意思嘅時候，我哋會收納咗。所以即係我都自己做過對照啦。即係我個 proposal 係即係好似寫嘅時候都睇咗好多嘢，但係其實對翻轉頭，首先有啲資料原來已經唔準確啦，有啲數字嘅嘢，有啲我哋假設過嘅嘢又係錯咗啦，又要修正翻，有啲冇諗過嘅嘢又會再出現過。咁呢個過程係我諗係。紀錄劇場特有可以俾到我哋即係成個團隊都覺得好刺激嘅地方喺呢一度。尤其是你個 proposal 好多牽涉到文獻，同埋我最記得有深印象，有啱啱講開就話，好似有本書咧就唔知幾時出版嘅，但係就一定喺國內先至有嘅，咁就唔知點樣咧要揾咩方法先至可以借到嗰本書落嚟，即係有啲國內版關於偷渡潮出咗2個月就禁咗啦，咁樣。於是乎咧就必須要透過啲咩，即係佢係好勤力嘅團隊，因為真係牽涉好多文獻嘅嘢，呢啲嘢係真係。我諗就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其實做紀錄場好慘噶嘛，即係好似我翻讀書嗰人咁，做 research paper 一樣嘅啫嘛，即係嗰個做法啦。其實一份功課定咗research question，但係你跟住仲要做個演出喎，跟住係啦。所以今年我哋就唔需要演出呢一部分啦，就減輕大家嗰個困擾啦。但係好好嘅 Man 斌即係自然踢咗落去。我原本諗住繼續問嘅就係，好啦，去到一個創作過程嘅感受嘅係點樣咧？即係完咗嗰次個創作咁。係啦，嗰個感想係點咧？頭先阿 Man 斌好自然地踢咗你自己講咗啦。OK， 咁Frankie 咧，你又因為即係我諗Man 斌應該我印象中嗰次過河卒係第一個即係真係紀錄劇場嘅創作啦，對你嚟講係咪？冇錯。OK，Frankie 有做過類似嘅，因為其實 Frankie 之前都有同我哋個團一條褲有合作過嘅，嗰陣時做過《論盡一家人》個戲，佢哋都係做咗好多嘅 research。雖然結果個呈現我會話 exactly 係紀錄劇場嘅，more 係 foreign theatre 嘅方式去呈現嘅。咁但係佢哋都做咗好多嘅 research 嘅嗰陣時。咁但係我唔好肯定，咁嗰個殯儀師個演出係咪算係一個叫做比較？即係你嚟講比較完整純正啲嘅紀錄劇場嘅演出。冇錯，咁其實嗰陣時因為老胡你都好好啦，即係有個 workshop，我真係上咗嘅，即係一個比較正規啲，理解緊究竟紀錄劇場係點樣做嘅。即係之前係你都有想像緊，因為我本身我都係嗰句，我就係教育劇場嘅一個嘅 background 啦。咁我自己有我自己，每一個人都有噶嘛。即係你排戲，你一定會有自己一個運作嘅模式。可能一啲新進嘅導演都會噶嘛。你係點樣做法？但係紀錄劇場真係要有一個方式嘅，因為有陣時你喺記電嘅時間，對我嚟講嗰陣時就係要重新適應過呢個紀錄劇場嘅一個 rhythm 啊。即係首先你一定要去做一啲好多嘅 research 啊，你去做好多文獻嘅搜集啦。呢啲首先唔係對所有演員或者所有嘅團隊嚟講係喜歡嘅，即係好坦白講，你一定要揾一啲咧，即係對我嚟講係揾一啲咧，即係對文字係喜歡啦，有觸感啦，係中意長期對文字嘅人。如果唔係咧，就成個團隊都會好辛苦啊。係，咁我自己第一個呢樣嘢喺個過程裏面去 find out 到呢樣嘢好重要。跟住第二樣嘢，我就係覺得係嗱，我哋做完 research 之後啦，咁跟住就去做到訪問啊咁樣。咁啊訪問都有好多經歷㗎，因為你要訪問幾多先夠咧？你明白？即係你訪問我，譬如我訪問10個人。咁有時你會覺得嗰個人佢好似嗰2個鐘頭唔夠喎，咁點啊？唔通我又再問多佢一次，又再問多一次，問多佢一次，咁我究竟幾時先完？即係 how to end
你明白？但係你又永遠都想追 perfect 噶嘛，你永遠都好想要多，但係時間得咁少啫。係演員又唔係成日都 available 嘅，即係呢啲係即係最好多一啲拉鋸，好多呢啲咁嘅嘢去拉鋸。咁嗰陣時對我嚟講就係我作為一個導演，我要 make 個 decision 啦，即係成個團隊你就係個箭頭啦，你就要決定一啲嘢，啱定錯都係睇你㗎啦咁。好大嘅 responsibility， 即比起其他劇場嚟講，因為紀錄劇場實在太要花好長時間，呢個我都係覺得都同大家要講嘅，即係係好好嘅一個 work， 但係同時間要 devote 好多時間喺入面。咁嗰陣時嘅我就係要決定，譬如可能呢個部分我想做多啲，呢個部分想做少啲，你要去決定佢點樣做。跟住去到之後啦，又係非常之困難，就係修剪啦。你要揀啲乜嘢材料，因為你太多資料，你揀得出嚟嘅，你做咗 transcript 一定係好啦，一定要正㗎啦。我諗 Man 斌嗰啲更加多啦，即係我哋又係嘅，即係我本身我哋講話，我哋嘅劇場係想做咧係行街師傅嘅，但跟住唔係喎，做下行街師傅。其實佢做嘅就係 line up 緊化妝師啦、仵作啦，所有嘅嘢。咁我係咪應該要知少少咧？你又好似要訪問下多少少，你先至好似夠完整嗰個 picture。我哋個團隊就不停行嚟行去啦。究竟又做多啲好，又做少少啲好咁。我哋好似有啲位係行多咗，亦都行少咗。咁去到最尾即係將佢又再去剪輯啦。剪輯完之後咧，有一個所謂嘅final 嘅一個作品出現啦。但係呢個作品咧，即係我記得我哋就有個 first run 嘅，即係有個俾人哋 trial 去睇啦。咁觀眾就覺得哇，好多資料啊，即係食唔晒啊！但係咧，呢個就係最有趣就係，當你喺個團隊裏面咧，你用咗9個月或者你用咗8個月時間去消化呢個劇本，你唔覺得係多㗎？因為你有8個月時間消化啊嘛。但係觀眾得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睇呢個演出，好簡單喎，即係啲訪問加埋已經20萬字啦。係啊，但係你個劇本得15000字啫，係啦18000字啦，我當。18000字啫嘛。咁仲有嗰185000字，咁點算啊？嗰點算啊？嗰扎嘢。呢個就係最現實啦。真係好，呢個就係我覺得最即係我嗰個感受就係，我好似要抌咗一啲好珍貴嘢落垃圾桶，但係其實都唔係嘅。去到最尾我就發覺到嗰個唔係抌啊。即係我可以用劇場好多唔同嘅元素，去將佢用唔同，譬如燈光又好、音樂又好、服裝又好，將佢點樣去呈現。即係呢個對我嚟講就係你要攞好多資料啦，攞到幾多先停啦，跟住同時間你又要去篩選啦，同時間要同演員去 work 啦，因為演員其實亦都係好 challenging 嘅，演員係識得去做訪問啦，訪問嘅 technique 啦 ，research 佢又唔要即係唔可以驚文字啦，佢又要同時間有創作能力啦，因為唔係就係一個我抌咗個劇本俾你，因為我哋嗰時做嘅方法就係一齊共同創作嘅，一齊睇啲資料，然後跟住又要有 deliver 呢個 message 嘅能力啦，跟住原來 first trial 之後又覺得個演出麻麻地，又要即刻要去修剪，即係成個團隊都要一齊去面對呢件事。對我嚟講係嗰陣時係百感交集㗎。當即係個演出一出嚟，哇！終於做到啦，咁係好開心嘅。係好開心嘅。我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就係佢套戲開場咧，我哋觀眾入場嘅時候咧，係好似玩攤位遊戲嘅。係。咁佢仲用咗呢個方法咧，講咗唔同宗教對死亡或者殯儀嘅事嘅睇法，我覺得好生動嘅，因為即係一個咁嚴肅嘅題材，但係一開場咧係似真係佢又係 open 嘅 setting 啦，即係其實周圍走嘅，咁變咗呢個角落頭又係呢個宗教呢個，咁有大家啲演員就好落喺度叫賣，即係完全係冇嗰種。即係好傳統死亡，而係真係一個咁生動嘅方法。咁我相信個過程都大家掙扎咗好多，但係即係嗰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即係好邀請啲觀眾去睇一個戲，等佢哋放鬆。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唔想啲觀眾成日就係一個，即係好似啱啱有少少阿 Man 斌嗰種感覺，就係即係我哋對某一個主題其實可能有一啲既定嘅諗法，自己都 ban 咗㗎。即係一開始會覺得一講死亡，哇會唔會好 down 啊，或者好唔開心啊？會唔會冇人嚟想睇啊？即係自己都跟住後來一路發現就發覺到原來死亡有好多嘢要去講。我哋講緊死亡政策啦，講緊唔同嘅一啲宗教對緊死亡嘅睇法啦，講緊人啦。入面原來有講緊爭家產啊，講緊family 嘅 issues 啊，講緊宗教啊。如果你係基督教嚇，咁你但係你成個family 都係佛教嘅時候，你死嘅時候，究竟你用基督教儀式啊定係佛教儀式？呢啲一啲好切身嘅問題嚟嘅，其實即係而我哋嗰陣時一路做嘅時候，都好想俾觀眾知就係，究竟每個人都要死嘅，你有冇為死亡去做準備咧？即係呢個somehow就係一路做嘅時候就發現到。咦，原來紀錄劇場都有一種使命感喺入面，
即係我點解要俾一紮資料你先？呢紮資料對你有乜嘢意思先？對我嚟講就係覺得每一個人死之前，你都要知道自己想點死法咯。係啊。好，又提一提大家，如果有興趣想問任何問題關於我哋呢個新進紀錄劇場展演嘅，OK 都歡迎即刻留言啦，或者係啦，向 Facebook 留言俾我哋啦，咁你可以，我哋盡量即時答你嘅。咁係啦，翻返去頭先講嗰個，講翻成個過程啊！頭先我覺得 Frankie 提嗰樣嘢，即係啊，即係好花時間。唔係，雖然我係絕對好鼓勵大家投入 proposal， 即係去俾 idea 我哋去寫。不過的確嗰個係會花時間嘅一件事嚟嘅，做紀錄劇場嚇。但係我會覺得譬如我自己做都係，譬如頭先播嗰個香港藝術的前世今生嘅演出咧，我哋係預1年時間去做嘅，即係譬如我哋而家籌備緊第3屆紀錄劇場節啦，其實我哋賣少少廣告啦，我哋之後其實應該好快都會出一個招募，因為我哋第3屆紀錄劇場節，我哋自己劇團都有個創作啦，咁我會跟住會出個招募，睇下有冇朋友有興趣一齊嚟 join 個 project。咁我哋預計係21年嘅12月會做嘅，咁所以應該嚟緊都差唔多要出招募 announcement， 睇下有冇朋友一齊有興趣過嚟咧咁樣。咁我預計都係下年1月開始做呢個 project 嘅。咁所以係會花時間嘅。當然我1年又唔係話即係1年7日24小時都做呢樣嘢啦。咁但係的確你都要預1年時間去籌備啦嗰樣嘢啦，咁比普通一個即係如果你有咗劇本，然之後去排一個戲，香港我哋排一個戲個零月2個月啦，最多 OK 差唔多啦。咁1年時間真係的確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咁但係我成日都話係辛苦個過程，你會付出好多，尤其是時間。不過每一次做完一個紀錄劇場，我都覺得值得嘅，係你會覺得係得着好多嘅，你會覺得。咁係啦，嗰個咁頭先即係講話做紀錄劇場本身 itself 係有價值啦嚇。咁但係參與我哋呢個平台，即係新進紀錄劇場展演，個經驗又點咧？大家係啦。好似要 push 佢哋去 sell 我哋點？唔係一定要 sell 我哋嘅。唔係啊，唔係好聽得明喎。其實個問題係咩話？你哋參與咗我哋呢個平台個經驗又點咧？係啦，其實我想講翻啱啱個時間先，即係如果即係譬如我覺得譬如我年青人啦嚇，我諗可能你哋都有時可能會收到啲好多年青人嘅 proposal 啦。年青人而家即係講緊真係快啦，係咪先？咁即係我嘅意思嗰個花時間唔係講緊係一個 negative 嘅意思，即係我嘅意思係講緊嗰個時間 devote 咗落去，我最尾真係見到嗰個製成品嗰個精華，對我嚟講係好正嘅。即係你，所以我就話嗰幾萬字唔係嘥咗嘅。其實你係可以有唔同嘅方法去呈現，即係正如好似你啱啱咁講，一開始點解我要有一啲咁樣嘅攤檔去做？其實就係我想將唔同嘅經驗俾觀眾去感受，即係我唔一定係要全部係一個 theatre 嘅形式嚟㗎嘛，即係我可以係一個咁樣嘅攤位嘅形式去做，但係都開放咗。其實，咦，原來我講緊紀錄劇場其實可以用啲咩形式去做咧？咁對我嚟講，嗰個花時間嗰個意思係咁樣，即係好值得去花個時間去研究一個 topic，而呢個 topic 其實係影響自己嘅。我自己都因為咁就即係 plan 得好實一個自己嘅死亡計劃。之前我冇嘅。真係因為呢個 topic，我真係自己寫咗一個實嘅 plan 死亡計劃咁樣咯。有冇興趣再做一個戲？即係為個戲嘅生命。其實佢哋有人聯絡過佢哋係再做㗎。不過好似因為疫情嘅緣故，嗰個係會有諗過再做㗎嘛？有啊，其實即係有好彩地，其實完咗咧，已經有2個機構即係揾我哋想再去 run 咁樣。咁因為本身即係學你哋話齋，其實本身嗰個 topic 嗰個切入點係吸引嘅，即係大家都好想知道以一個行街師傅究竟點樣睇緊死亡，點即係或者喺呢個喺香港嚟講嗰個死亡嘅一個嗰個殯儀行業究竟發生乜嘢事？嗰個探秘係啲乜嘢嚟？究竟點解會變成咁咧？大家都唔知嘅，因為一死亡，大家就想快啲唔好講啦，係咪啊？香港嘅華人社會就係避免唔好講啦，咪永遠唔講，我哋就永遠都唔知咯。咁即係證明到我哋今次嘅展演係有生命嘅，即係一路繼續落。係啊，咁你咧？你嗰個戲會唔會再做？過咗會其實都
都同疫情有啲關係嘅，疫情都影響咗我哋一啲計劃嘅。因為國學出其實完咗都係咯，可能所以嗰個題材係好重要嘅，揀一個自己中意嘅，再加上我兜翻少少，真係嘥時間嘅。即係各位新進又好，老手又好，大家都話嘥時，所以但係值得做，所以揀一個真係自己中意嘅。反為咧，佢哋最尾揀唔揀咧，就交俾佢哋決定啦。但係揀一個自己中，因為揀中咗，你就要commit，你就用一個相對。雖然頭先阿胡偉輝話唔需要一個7日做晒啫，但老實講手唔做啫，你個心都會喺度嘅。其實佢會即係好似拍拖一樣嘅，即係做紀錄劇場有陣時都真係揀一個自己中意嘅。咁我哋要講答翻頭先問題啦，翻返去過河出因為做好之後，其實都有啲朋友揾我哋會再傾嘅，因為大家可能裏邊都真係會多多少少講得到香港今天即係嗰個所謂同而家個社會氣候或者一啲討論緊嘅嘢啦、拗緊嘅嘢都有啲關係。咁我哋就算自己團亦都諗緊會唔會用讀劇形式啊，會再做一次。即使係咁嘅疫情況底下，搞一個正式production可能比較困難啲。咁亦都有啲學校嘅有啲 presenter 都同我傾緊落學校，睇下會唔會做到。咁所以其實你即係我覺得揀到一個你中意嘅，又有個機會成咗事嘅，咁我相信即係繼續發展嘅機會一定係喺度嘅。死亡呢個我揀過啦，我都覺得有興趣。係啊，正嘅。即係嗰件事係咁樣。至於頭先答翻阿胡偉輝頭先講個問題啦，即係話參加個節，我諗對我嚟講好特別，即係叫都做戲一段時間啦。咁好多時都係自己單打獨鬥嘅啫嘛。無論我用 freelance 身份去參加人哋嘅，或者自己個團搞個演出，你咪自己有個題材好想做。揾編劇或者自己寫完個劇本喺度咁咧，大家做咁你一個人自己單打獨鬥。但係呢個 platform 我覺得好好嘅就係你其實同一時間有幾個 party 一齊去進行緊一件事。咁實際啲嘅就係你會有一啲有經驗啲嘅人去俾到意見我哋啦，等我哋即係多少。雖然頭先周偉強好客氣又話冇幫到我哋咁樣，但係我覺得個參與即係你 sit in 其實係幫到啲團嘅，即係究竟嗰件事有冇走歪到呢？即係邊啲地方可能有陣時微一兩句説話呢個位幾好喎咁其實對於一個冇做過紀錄劇場嘅團隊嚟講，無論嗰啲人幾有經驗都好啦，你冇做過呢個方式嘅話，特別即係你哋用新進咁啊係嘛，即係我冇做過嘅，咁有人話俾你OK 嘅，咁其實呢個都已經係幫咗好多㗎啦，更加唔好講有其他啲嘅交流啊、意見啊咁樣。咁呢個一方面咯，另外一方面就係幾個團隊一齊進行咧。雖然我哋創作當然唔會話，我唔會刻意去探下隔離，有嘅最好啦。嗱，我哋嗰陣時冇特別嘅，但係到最尾能夠擺埋一齊咧，你多少有啲衝擊㗎。即係原來人哋嗰個題材可以呢種方式去做嘅喎。即係劇本喺度啦，但係點呈現？我哋成日都話㗎嘛，你有觀眾喺劇場。點解我唔係拍電影，我唔係拍電視，我唔係用寫變成書都得㗎？點解我要擺上舞台呢？原來你擺上去你就知㗎啦。一系列幾個原來都有唔同嘅方式去做，都有佢嘅刺激。咁呢個係啟發好大㗎咯，可以係，亦都幫到。坦白講，亦都幫到創作人。我覺得對於就算其後你再處理一啲，譬如我自己咁，就算再處理呢啲唔係紀錄劇場劇本嘅時候，其實呢個經驗係會幫到嘅。同埋我都記得兩次展演真係喺劇場度表演嘅時候咧，我感覺就真係哇好興奮，因為真係睇到每個禮拜去睇一個新嘅香港故事咧，即係呢樣嘢係好打動到我。即係我唔呢個題材新鮮啦，另外亦都好吸引，即係真係知多咗好多香港嘅故事。我自己都係嘅嗰次咧，因為我本身因為我哋嗰屆就揀咗兩個組別啊嘛，咁我哋嗰個係死亡啦，另一組對我嚟講就係生啦，即係生死啊，係啦 B C 啊 B B 啦，呢個係啦未婚嘅 B B。咁對我嚟講，因為嗰陣時我哋做先嘅，咁我哋做完之後就再睇佢哋嘅演出咧，我都覺得好正㗎，因為佢哋雖然講生，
即係對我嚟講係我 BB，但係佢入面講好多死亡。係嘅。跟住我哋嗰個戲好即係睇落去好似好死亡，但係學你話真係好輕鬆啊，好搞笑，好多嘢。當然亦都有沉重嘅部分啦，但係我哋都盡量揾緊一啲唔同嘅 balance 喺入面。跟住我就會即係對我嚟講有啲乜嘢嘅經驗咧，就係、我好似將個畫面拉闊咗。即係我自己一路喺度埋頭苦幹，喺度鬥緊自己嘅演出咁。跟住當我去睇人哋嘅演出嘅時候，拉闊咗，睇緊紀錄劇場係一個乜嘢回事。我用緊呢個方式去表達嘅時候，原來人哋用一個完全唔一樣，因為 Dear Babies 係同我完全唔一樣嘅一個表達方式嚟嘅。咁我就會問：係喎，紀錄劇場原來可以咁多範疇。當我覺得你諗下，我已經用咗咁多嘅時間去揀咗得呢樣嘢，咁我梗係覺得係最好啦。但係原來人哋會有唔同嘅角度喎。跟住我又會再留意多啲紀錄劇場，我就發覺到，原來呢個世界有對紀錄劇場可以咁大咁多唔同嘅玩法，同埋咁多唔同嘅理解，我就會更加覺得，原來紀錄劇場呢一個範疇係可以咁豐富。對我嚟講，嗰個經驗就係打開咗個新嘅一頁咯。以前係唔認識㗎，紀錄劇場咪劇場嘅一種。No， 其實紀錄劇場係一本好厚、好多好值得去睇嘅一本書。對我嚟講，個經驗係好 fruitful 嘅。係啦，咁又踢落下一個問題，多謝你好似直接地踢落我，亦都係可能最後一個問題啦，就係即係係啦，大家把握時間，如果真係有問題就即刻問我哋啦。我知之後即係嗰兩個演出有機會可能重做啦，即係雖然疫情原因做唔到，但係除咗嗰兩個演出嘅重演之後，我知你哋分別都有繼續做紀錄劇場嘅創作嘅。咁好可惜地，譬如《Man 奔苦燒》就係佢，我知原本9月有一個紀錄劇場嘅創作嘅，關於調景嶺嘅，咁但係又係疫情原因做唔到。咁但係我想先問一陣間你去講下，但係我想先問下點咁辛苦？頭先講緊紀錄劇場花咁多時間。點解即係佢哋開始可以自立門戶啦，即係可以自己有 resources 去做紀錄劇場啦。咁點解仲繼續做紀錄劇場嘅創作咧？譬如我知阿 Frankie 啱啱其實早排做完一個，即係頭先佢話用唔同嘅形式嘛。佢可惜我睇唔到，我撞咗時間啦。咁佢早排做咗一個擋不住的光啊，係用一個 Zoom 呢個形式，就係用咗而家呢個媒介啦 Zoom 呢個形式去做一個紀錄劇場嘅創作啦 Zoom 嘅創作啦。咁係咯，即係先一陣間去分別都話俾我哋聽下呢兩個創作係點嘅咧咁樣。咁但係我想即係 before 講之前，點解仲繼續做咧咁辛苦？對我嚟講啦，譬如當然即係我哋都有繼續做一啲即係傳統啲或者即係一般嘅傳統嘅舞台演出啦。咁但係所謂傳統相對一下，即係一般嘅做法，你會係有一個你想講嘅嘢啦。即係呢個當好多時係編劇去做嘅，佢有啲佢好想講嘅嘢，佢有個故事，佢有個 idea。佢想講，佢已經好清楚，佢先會寫個劇本啊嘛。佢先至會將自己啲嘢嘔晒出嚟咁樣，跟住交俾導演，導演咧再詮釋佢嘅嘢抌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劇本oriented 嘅創作。但係紀錄劇場有呢個成分喺度啦。當然，我最尾都要 rely on text。但係佢成個過程對我嚟講係更加得意嘅就係我對一啲嘢好想認識佢，我想認識佢係因為我有啲 bias 或者 fore understanding 咯，就咁講前理解，我對佢大概知道覺得佢係咁嘅，我好有興趣呢件事朦朦朧朧咁樣，即係好似喺舞會漆黑中有個美女一驚鴻一瞥咁，你哇咁，我想認識佢。你紀錄劇場就係一個幾好嘅手段嚟嘅，即係如果對於呢個可能跳出咗，我唔知啊，即係總之係一個創作人，即係你總係有一啲咁嘅嘢，而紀錄劇場係呢個手段係好好嘅。呢個方法可以你跟住就要經過搜集資料，經過secondary 嘅 primary 嘅，即係 primary 我指嘅一啲直接嘅去問當事人啦、睇文獻啦，慢慢你去將嗰件事形塑出嚟嘅過程，清楚啲咯，再清楚啲咯。呢個只係你去對佢認識啫喎，都仲係第2步啫喎。仲有第3步，有啲乜嘢我認識咗如何啫？我要俾人睇嘅，因為呢個係個劇場嚟噶嘛。
咁於是乎我要選擇有乜嘢要俾人睇，咁我選擇又有一個考驗啦。即係等於有乜嘢真係 impact 到我嘅，又或者乜嘢係我想人哋，好似頭先阿飛我哋兩個層次嚟嘅，我想你人哋知嘅，點解我又想人哋知咧？咁譬如我哋做頭先講調景嶺咁做嘅時候，其實當初我只不過對於呢笪神秘的地方好有興趣，多多少少同嗰個我做嘅即係2年前啦，同嗰個社會氣候有啲關係。但係呢2年一路搜集嘅過程、做嘅過程、排戲嘅過程，因為我哋排咗半，排到第一次 walk through 我就停咗啦，因為疫情話劇場close， 咁我冇辦法要夾硬要停咗。咁嗰個過程都一路揾緊嗰呢件事嘅，你話 truth 又得，佢唔同嘅角度又得，你係慢慢掀啲出嚟，睇到啦，我又點樣攞俾人睇？呢一個過程係同即係一傳統嘅戲劇，你會有一個幾唔同嘅感覺嘅。我甚至乎唔係詮釋佢，我係努力地想將一啲我認為係真實而又想觀眾見到嘅嘢俾佢睇。咁裏邊牽涉到即係又好得意咯。你唔第一我點樣打我點樣相信自己嘅 bias？ 一 bias 唔一定 negative 噶嘛。你大家知我從個 bias 開始我一定係覺得佢係有啲意思嘅呢個 bias。點樣呢 bias 被打破？我重新認識佢 ，and then 我就好 honest 咁樣去面對嗰啲認識。即係我仲記得有個例子，我諗唔知死亡會唔會係我做過河出嘅時候嘅經驗就係，我哋成日會好浪漫化一件事噶嘛。佢哋係為咗自由，為咗為咗自由，為咗佢哋美好嘅生活嚟嘅。但係可能唔係㗎，可能只係為咗碗飯嘅咋。呢一個 honesty 你願唔願意抌出嚟俾其他人見到咧？咁呢個係一啲例子咯。我諗Frankie 可以舉到，我都覺得死亡絕對係有類似嘅。而呢一個過程係好 exciting 嘅。呢個 exciting 令到我覺得譬如如果講翻我調景嶺，即係啱我哋叫重光調景嶺啦，重光調景嶺其實都係唔係話佢唔存在，佢係喺度嘅，不過俾嘢冚咗。我掀開塊布攞咩俾人睇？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對我嚟講啦，或者我呢類題材嚟講嘅紀錄劇場，我做緊嘅嘢，而我覺得係有趣、exciting 嘅嘢。我原本都好期待其實個調景嶺個 show，因為可能而家呢個後生仔即係都唔係，如果睇緊嘅可能係啲如果係啲10幾20歲後生仔，可能真係唔知，淨係知調景嶺個地鐵站咯。咁但係調景嶺有一段好重要嘅歷史啦，以前係咁係咯，咁唔多講啦 ，OK 你如果想知嘅係啦，等第日我相信有機會做到嘅，即係咩蚊個 show。或者我補多2句關於嗰個都同紀錄劇場有關嘅。我之前我哋分享過啦 ，Frankie， 我話調景嶺我個教好得意嘅，我哋應該係8月底最後一個禮拜做嘅。咁結果我8月頭就已經同我團隊傾咗唔得啦，因為8月頭好即係講再翻嚟啦，第三波跟住就封劇院停咗，跟住其實都有啲條件可以俾我哋再 rerun 嘅事實上，但我都 hesitate 而家 hold 咗。點解咧？我會 hesitate 咧？有機會做到調景嶺講嘅可以揭嘅，調景嶺講嘅就係當年咪就係一班49年。中國政權易手嘅時候，台灣國民黨嗰批軍隊滯留咗喺香港，佢哋自己就喺呢一個山頭嗰度生活。咁你所謂有某種政治意味，但係其實裏面都有好多同香港社會有關嘅嘢。但係 anyway 喺呢個背景底下呢，其實呢幾個月係發生咗好多嘢，係衝撞撞擊呢個主題嘅。我淨係覺得有少少，我哋會係覺得8月我停可能係天意嚟嘅。因為8月做嘢，我已經唔滿，即係見到嘅嘢，或者團隊大家一齊去見到、訪問過嘅、感受到嘅嘢，喺呢短短幾個月裏邊已經有唔同嘅認識啦。嗰件事係我都唔知道要幾，即係要等到點樣，要可能等到個合適啲嘅時候，我就會將我哋先有條件、有能力將佢再組合翻出嚟。咁亦都係一樣嘢咯。我哋頭先講話，喂，紀錄劇場咁啊，記錄咁即係啲過去咗嘅嘢㗎啦。咁過去咗嘅嘢應該幾時做都得一樣㗎。但其實又唔係㗎。嗰樣嘢係會撞擊今天發生緊嘅事。呢個係
我唔知你做6、7。幾年前第一個 One 同而家呢個 One 係嘛？呢個絕對唔同。嗰件事就算同樣一個 text 咧，絕對唔同。呢個就係嗰個有趣嗰件事。呢個都係個作品嘅生命，係。係啊。雖然其他劇作都會係嘅，即係你我哋做 Shakespeare 做 Hamlet 都話100個 Hamlet 100個唔同做法，但係紀錄劇場正正你係 deal with 好多活生生嘅人，就算啲資料都係從啲活生生嘅人而嚟嘅。呢一個衝擊係好 interesting 㗎，即係我而家已經覺得我8月前排緊嘢係唔妥咯喎，唔係唔妥而係唔足夠，係你有新嘅材料再，新嘅靈感。我自己都面對啊，因為咧，即係呢個係好 exciting 嘅消息嚟嘅，就係咧上年我8月即係做咗離境大堂嗰個演出，其實我9月就已經 start 一個新嘅紀錄劇場嘅演出啦，即係已經係 plan 緊呢件事，因為嗰陣時我即係你嘅問題就係問點解咁辛苦都要做？係啊，係先，咁係好辛苦啫。啱啱一完咗就想做啫，因為其實紀錄劇場我覺得好重要係個記錄個真實。咁但係即係喺呢段時間，即係大家對真實嘅呢個理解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啦，真相啦嚇咁樣。咁啊上年9月，即係大家都面對住香港好多動盪嘅時刻啦。咁我覺得紀錄劇場係一個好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啱嘅 media 去做嘅一件事嚟嘅，或者對我自己都係啦。喺嗰個 moment 太大件事啦，發生喺呢個世界喺香港太大件事，我都冇辦法消化。我好想用劇場嘅方式嚟到去幫我去理解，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上阿老胡嘅 workshop 啦，真係好多謝佢。嗰陣時佢真係講咗樣嘢好，佢話俾我聽係點解嗰陣時有紀錄劇場咧，就係原來以前即係第2次世界大戰啦，即係。有啲德國人殺咗好多猶太人啦，咁跟住紀錄劇場就真係想讓到啲人去知道翻，喂點解嗰陣時可以咁恐怖嘅嘢都發生，就係讓個戰爭完咗之後，用個紀錄劇場嘅方式，俾觀眾或者俾其他人知道究竟嗰陣時發生緊啲乜嘢事咁樣。我都係嘅，其實我嗰個 moment我就，喂呢件事發生緊啲咩事啊？我好想知，我好想去理解。咁所以嗰陣時我就 start up 咗呢個擋不住的光嘅一個紀錄劇場嘅創作，我就訪問好多人啊，即係訪問記者啊、警察啊、老師啊、社工，因為大家係全部人都 involve 曬喺呢件事上面。咁然後去做，咁一做嘅時候，一衝咗入去嘅時候，第一個問題要問嘅就係，喂，其實我作為一個 researcher，我自己都我嘅情緒你明白？即係嗰件事仲發生緊嘅，我仲記得問阿老胡。喂，我發生緊喎呢件事，我應唔應該做啊？咁佢都俾咗一啲好好嘅意見我，佢就話：喂，如果俾佢嘅話，佢未必會喺歌舞人度做。但係你唔聽咯。係啊，我就跟住你知唔知？跟住我都去諗，我係咪一個好曳嘅學生咧？即係我冇去聽咁。咁跟住我又好似就係翻返嗰個位，我就覺得可唔可以係一啲唔同啲嘅嘢咧？即係我自己又覺得，如果我呢條路係錯嘅話，我都願意想行錯落去咯。行錯完之後行翻個啱嘅路，我覺得都唔係一個冤枉嘅路啦。而我覺得過程我真係有好多得着嘅，即係聽到好多唔同嘅人嘅反思同埋佢嘅諗法，包括警察啦，包括記者啦，包括好多唔同嘅人咧，係我冇諗過我喺呢段時間會聽嘅人嘅一啲真實嘅訪問咁而同阿 Man 斌一樣啦，個過程裡面有好多都係咪要停啊？或者疫情啦。即係個政策上高係咪有啲嘢我唔講得啦咁樣，咁好多嘢 hesitate 自己係咪唔好做落去？咁但係呢個就係得意嘅地方啦。當你 start up 咗咧，你冇得停㗎，因為有人 push 你㗎。演員會覺得喂呢個可以繼續做啊，喂咁樣可以發展啦。即係當導演都想唞下，唉不如休息下啦，咁人哋會問你，喂呢個劇場進行成點喎？好 interesting 喎，咁好啦，繼續去啦，繼續去，即係咁。所以呢個劇場我 run 咗1年㗎啦，其實即係由上年9月到而家已經10月啦。咁我哋之前其實已經做咗2次演出，咁第一次演出就齋做記者，第2次演出咧就做埋一個警察咁樣。咁其實我哋已經訪問咗一紮嘅訪問，但係就冇機會將佢拼合埋一齊，全部都係啲選段演出，因為真係疫情之下做唔到啦咁樣。咁係啲乜嘢令到我可以繼續堅持落去咧？就係亦都因為呢個 program， 我真係睇多咗好多紀錄劇場嘅書。咁我理解咗真相係一件咩回事啊？即係真相可以係我哋而家望到嘅真相，亦都可以係一個我哋諗緊嘅一個真相，即係係一個 fragmented 嘅真相。香港而家都對真相呢個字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理解，記錄呢個字都有好多唔同嘅理解。咁我覺得而家喺呢個時候裡面講真相、講記錄咧係好 make sense，同埋喺個過程裡面你揾翻自己，
即係我都覺得個劇場係讓我覺得好舒服啊！我好想聽到人哋講嘢。呢個人嘅故事係好 valuable， 係我唔係喺個文獻裡面睇到，而係佢真係個活生生嘅人，佢真係經歷住呢個感受。然後我將呢樣嘢整理嘅時候，我自己都有一種 release 喺入面啊！即係我會咁諗啊！即係我唔知即係真係新進嘅嗰啲導演，你哋諗住想寫咩？因為我覺得避免唔到就係呢一年大家都經歷住一啲咁樣嘅情況。即係我自己都係經歷住，咁我就選擇咗用劇場嘅紀錄劇場呢個方式嚟到去俾我自己多啲嘅理解啦。我未必係揾到啲方法嘅，其實個紀錄劇場最尾一定唔係俾緊個解決方法嚟，一定唔係，就係只係想透過個劇場聽多啲唔同嘅聲音，理解多啲喺入面裡面唔同嘅掙扎，而理解多啲乜嘢係真相。係啊。好最後一樣嘢啫，我想三位都係啦，諗下有冇咩 tips 可以俾如果有興趣想參與呢個紀錄劇場新進紀錄劇場節嘅人，可唔可以有啲簡短嘅 tips 俾到佢哋咧？好啦，俾時間你諗一諗啦，我講一講先。OK， 咁同時間大家把握機會，最後嗱佢哋如果講咗3個 tips 之後冇特別冇咩人想即刻問問題嘅話，咁我哋今日就可能暫時到呢個為止啦。OK， 咁不過先再提一提啦，我哋係會11月2號嘅下午5點係 deadline 嚟嘅，收我哋呢個嚟緊呢一屆嘅新進紀錄劇場展演嘅申請書。OK， 11月2號嘅下午5點。OK， 咁如果想申請嘅就盡快入 proposal 啦。咁你會見我哋要求你都有一個簡單嘅預算嘅 breakdown 俾我哋嘅。咁提一提啦，如果個預算入邊，我哋今年係10萬嘅啫，因為我哋唔需要你去到做一個完整演出嘅階段嘅，我哋係只需要你去到做一個讀劇嘅階段，因為我哋覺得想主力去集中幫你去做搜集資料啊，點樣去篩選資料啊，點樣去綜合啲資料啊，點樣結集成為個文本啊，我哋想集中幫你去呢個階段啊。咁所以你只需要去做用一個讀劇嘅形式去呈現，雖然讀劇都有好多種形式嘅，OK， 但係只不過希望你唔好花個心力去咁多嗰啲台燈聲嗰啲嘅效果嗰度先 ，OK， 集中去 work work 實咗個文本啦，我哋所謂嘅。咁另外個 budget 嗰度係所以 budget 嗰度咧，你即係你10萬已經唔係好多錢啦，你唔好再預太多錢，你唔好預咗5萬蚊去做台燈聲啦，咁係好唔 reasonable 啦。又或者你唔需要預錢去做宣傳嘅，因為應該我哋會包咗大圍嘅宣傳嘅。咁當然你話我自己再預啲錢去做簡單嘅一啲傳單得唔得咧？都冇問題 ，OK。不過你又唔好10萬，我俾咗10萬你寫5萬係做宣傳咁唔使㗎啦 ，OK。宣傳我哋會包咗㗎啦。樣嘢 OK， 咁同埋個 theatre 我哋都頭先講，我哋未定係咪8月9月？正因為 theatre 其實都係我哋提供嘅，咁所以你又唔使預長租啦，已經係咁我哋揾咗之後，我哋而家預係8月底9月左右呢段時間啦，我哋會揾一個類似 black box， 因為尤其是我哋今年係預係讀劇啦，即係可能會係由長安文娛中心文娛廳啊，又或者係葵青劇院嗰個黑盒劇場呢啲咁樣嘅 black box 嘅情景，俾你去用一個可能少人啲嘅情景去演讀一次個文本，去 taste 去 test 下，去 taste 下咁樣，咁等你希望再揾到一個下一個階段嘅 resources 去做個下一個階段嘅創作咁樣。咁係咯，咁好啦，俾咗時間3位啦，可唔可以係咯？有咩 tips 俾到如果有興趣申請嘅人？對於我嚟講，我覺得font要大啲。唔係，我覺得點樣講？我哋頭先講到好似好複雜咁樣，即係又要點樣長年累月嘅 research 嗰啲係緊要，但係其實一個 proposal 簡潔嘅 proposal， 俾到打動到你嘅主題，嗰點創作意念其實打動到你，打動到你嘅團隊，我相信都可以打動到我哋嘅，所以即係 relax， 但係即係盡做啦，做到幾多得幾多，方式大少少咯，咁好啲。重點。
我唔我自己意見咧，其實咧佢哋先至係評判啊嘛，睇到但我隱隱有個感覺係其實頭先我都提過，即係或者我自己寫嗰個 proposal 啦，我講我自己就總之我就會將我覺得嗰個題材點解吸引我嘅原因，點解會吸引我原因，我會寫出嚟，我會抌晒出嚟。我其實唔係好理佢字數限制嘅添。因為你都睇過我 proposal 㗎啦。其實我諗到我就打㗎啦。總之當然即係點樣整理，我諗每個人有唔同嘅風格嘅。呢個我反而覺得唔係好重，佢哋會識得分嘅。但係即係你一定要諗清楚，因為諗嘅過程好得意嘅，你就會做篩選㗎啦。即係究竟係咪真係咧？原來諗過啫喎，未必係真係我最吸引我嘅幾個 point， 我打晒出嚟。點解我想做呢一嚿嘢？咁呢個係個 artistic 嗰邊啦。跟住我會俾啲實際啲嘅意見嘅，就係 execution plan 其實我覺得都應該要即係俾佢哋有一個好啲嘅理解，係大家有能力去做。你記得頭先啊胡偉輝，我記得你之前第一 session 有講過，點解你有能力去處理到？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做 proposal 嘅人嘅責任嚟嘅。我要話到俾佢聽點解咩個能力，我個團隊有啲咩人啦。我諗講清楚，有幾多講翻清楚俾佢哋知。我每個時段會打算做啲乜嘢啦。咁佢哋好好嘅，其實跟住佢哋唔會專登同你 check 嘅，睇一睇啦，唔會 check 嚇。3個月後你有冇做到啊？佢哋唔好特別 check。但係你寫到俾人我哋能夠俾到佢哋睇，即係話我哋有諗過咯。咁我諗呢個信心係好緊要嘅，即係 execution plan 我覺得好緊要。咁 budget 上面頭先阿胡偉輝有提過下啦，即係個 hints。咁我覺得即係 artistic 嘅，同埋點樣去 execute 嗰件事，呢兩個大家可以即係捉翻緊佢。Thank you 補充。我覺得都係即係一個好大嘅意見，就係個時間啦，即係唔好 last minute 嘅 fighter 就得啦。即係時間嘅意思就係即係可能你對某一啲嘅 topic 有興趣先啦，第一樣嘢。但係你未必知究竟係有興趣邊一個 specific 嘅位。即係我自己就我自己個人係要一路做又要攤一陣，又要再揾多一陣，再攤一陣又再揾一陣嘅，即係冇理由你一下子就已經到位嘅。如果唔係嘅話，就唔使做嗰個紀錄劇場啦，因為大家一嚟就已經知道原來嗰位係咩意思嚟㗎咯咁樣。咁其實你要啲時間去寫個 proposal 嘅，即係個 proposal 一睇其實好明顯睇到你有冇心機去寫嘅。其實即係我都自己有寫過即係好多個 proposal 啦，有心機同冇心機係真係爭好遠嘅，因為你真係有 research 過你想做嘅，例如可能死亡又好，或者香港又好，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issue 㗎嘛。你究竟research 咗幾多？即係當然個 point 就係你寫 proposal 唔係代表你要做呢個演出，但係個問題我自己就覺得係咩呢？啱啱都聽講有好多朋友其實可能佢未必做到呢個中咗呢個 proposal， 但係佢之後都有其他嘅方法去揾唔同嘅 sources， 然後去做。或者甚至乎就係呢個命題點解對自己嚟講咁 interested 咧？其實都係一個自己了解自己一個狀況，因為佢哋題材不限啊嘛。即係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只係講緊香港嘅 issue 啫咁樣。但係對你嚟講，香港嘅乜嘢 issue 係對你自己最有興趣咧？對我嚟講寫呢個 proposal 嘅 tips 同埋 hints 嚟講就係你揾一啲你自己最有興趣嘅嘢，你去揾多啲資料，然後揾住啲資料咧放落去個 proposal 度。側邊嘅人係會睇到你係有心機嘅，有心機嘅 proposal 同冇心機嘅 proposal 咧，咁明眼人都識睇，就一定揀一個有心機同埋有獨特觀點嘅人啦，咁樣咯。font size 一定要大，font size 即係你時間要多啦，評審嘅加拉你都唔講晒啦，第一個 point。唔係，但係咩叫大啊？15得啦，16。16使乜煲啊？使乜太厲啊？16啊！好啦，我嘅最後一個 tips 就係坐言起行，拎起支筆或者即係而家唔會拎起支筆㗎啦，即係打電腦真係快啲開個 file， 開一個檔案 ，OK 嚇，申請書 ，OK， 請你而家開始，咁你慢慢 fill in 嘅，快啲嚟加入我哋同學會啦！校友會出啲，你過多2年可以有校友會啊！同學會老鬼新嘅劇場老鬼老 paradox 咁樣。好，咁今日多謝晒幾位嘉賓啦，同我哋一齊嚟傾。我哋呢個 video 會繼續擺向 website 嘅，咁擺向 Facebook 嘅。咁所以大家如果之後
之後仲有咩嘢問嘅，可以喺呢個 video 就 comment 啦，又或者係啦，直接 email 俾我哋啦，去問我哋關於呢個新晉紀錄劇場展演嘅嘢嘅。咁又或者你想 check 翻我哋以前嗰兩屆做過嘅咩咧？佢哋兩個創作係一啲資料性嘅嘢，你想 check 翻嘅，咁你可以上我哋個網站，或者上去，你會見我哋留言入邊會 share 咗以前嘅一啲網站，我哋以前嘅兩屆紀錄劇場節嘅網站，你可以 check 翻嘅。咁係啦，總之 anyway 坐言起行，開始打呢份 proposal 啦。OK， 好多謝晒，拜拜，多謝晒，拜拜。